Hello，歡迎大家收睇二號計時嘅 channel 啊！咁今個星期我哋快閃優惠嘅主角就係呢款 Infantry 嘅軍標。咁呢款軍標呢 total 有3隻顏色啦。咁首先呢一隻銀色嘅呢，咁就主要就係嗰個標殼啦。咁就用翻一個不鏽鋼啦。咁而佢個標面塊玻璃呢係藍寶石嚟嘅。咁機芯亦都係用咗 NH35啦。而佢個標面呢就42mm 啦。咁成隻標其實上手啦都好 fit 嘅，咁而且呢條標帶亦都有一啲鉚釘，咁就令到成隻標係更加有一個軍事嘅味道喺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都睇埋黑色殼嘅呢一款 Combat Cadet 系列啦。咁同樣佢都係用咗 NH35機芯啦，而且呢，佢條標帶嗰款鉚釘咁就見到啦，襯翻個黑色殼。就用翻個黑色鉚釘嘅，所以就顯得成隻標好夾嘅。呢一款 Combat Cadet 嘅系列呢，其實 total 有3個顏色嘅殼啦，有銀色、黑色同埋依家嘅玫瑰金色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就可以直接去到我哋個網站嗰度揀翻你啱心水嘅顏色啦。而今次我哋個快閃優惠最緊要嘅就係個售價啦，咁就係800幾蚊。咁就可以買到呢款精工機芯嘅 Infantry Combat Cadet 系列嘅手錶啦。咁喺呢度我哋亦都同場加映咁佢哋嘅 Combat Pilot 系列嘅手錶啦。咁你見到呢一款 Pilot 佢嘅數字呢係一個立體嘅設計，有興趣嘅朋友亦都可以嚟我哋網站嗰度購買呢一款嘅 Pilot 系列嘅。咁個價錢亦都係同啱先嘅 Combat Cadet 一樣，800零蚊你就可以帶返屋企噶啦。咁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，下次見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，同埋過嚟我哋個 Facebook 嗰度俾個 like 支持一下我哋個 page。